呢一棵樹佢俾強風吹到向左傾斜啦，跟住咧我哋就要人為咁樣俾呢棵樹一啲支撐啦，跟住咧人就將一條繩綁向住呢個路燈同埋呢個嘅樹，將呢兩個物件綁埋一齊啦。咁佢就問以下邊一個嘅安排咧，就會令到呢條繩有最大嘅機率去斷嘅。咁其實咧 highest chance of breaking 咧，咁條繩嘅斷咧，無非就係一定就係一個原因啦，就係 tension 過大啦。所以咧條題目嘅目的咧就變成咗我哋要揾以下邊一條繩嘅 tension 最大。咁其實咧呢條題目咧都唔難見到係一個 moment 嘅題目嚟嘅。咁因為棵樹係向左傾斜噶嘛，咁向左傾斜咧就會有呢個方向嘅一個 moment 啫。所以咧我哋咧就要揾邊個 t 會令到呢個嘅因為我哋嘅要做到 equilibrium 啊嘛，所以 submitting torque 咧其實都係等於0嘅。所以咧 F 亦即係 tension 咧同埋 D 呢個地方咧 tension D 咧，佢係要令到個 tension 最大，個 distance 最細。所以咧我哋先揾個支點啊，支點就係呢度啦，樹嘅根部。我哋要令到個 distance 最細 ，distance 最細係咩啊？好明顯係 A 同埋 C 已經係 fold 咗啦 ，A 同埋 C 已經 fold 咗，因為佢哋嘅 distance 咧係好明顯大嘅 ，distance 咧好明顯大。跟住咧，我哋睇翻 B 同埋 dot 咯，佢哋咧係同樣一個 distance 啊嘛，但係咧邊個嘅 tension 大，邊個嘅 tension 細啊？咁因為 B 呢個嘅 effective tension 咧，按呢個嘅 torque 咧，呢個 TD 啦，咁呢個 T。呢個只可以係 T 係咩啊 ？T cosine theta 啦。如果我哋將呢個 set 做 theta 嘅話，TB cosine theta 啦，TB cosine theta 要等於 TD，TB cosine theta 等於 TD。咁呢種情況下咧，其實咧就我哋唔難見到 TB 咧係一定要大過呢個嘅 TD 嘅，因為 cosine theta 咧佢最大嘅數值咧就真係1啫。亦即係話咧，佢 TB 咧一定會比乘細嘅 ，in order 去令到呢個嘅 TD 同埋 TB cosine theta 同等於 TD 咧 ，TB 就一定要大過 TD 啦。所以答案咧 tension 最大嘅選項咧就係 B for boy 啦，B for boy。